我冇要翻屋企啊！咁多人呢度睇住我，就要你講翻我聽啊！你同我講呢啲話，同我講個感情，原來你都係呃我噶，你點可以咁樣對我啊，陳大偉？哎呀，玲玲啊，你講乜嘢啫？你家你哋咁後生，你真係咁好嘅本錢，你就懷疑你自己做乜鬼嘢啫？有啲嘢就唔好出聲啦。你知道男人好乜嘢就好噶啦，係咁噶啦，應付下啫嘛。阿小玲啊，收聲啊！你聽唔聽到啊？而家阿媽我叫你收聲啊！我話俾你聽啊，你對你姐夫嗰啲態度啊，放好少少嚟啊！我都未試過咁樣同你姐夫講嘢啊！你啊真係冇大冇細啊！你收聲！我話俾你聽，你快啲落去添啊！快啲翻屋企啊！如果唔係咧，一陣間我翻去你睇下我點樣醒你兩棍食啊嗱！嗱，家人們唔好嘈啦，你三個唔好嘈啦，唔好嘈啦！我等唔切啦，家人們，要唔要關鍵人物再上嚟呢個？我哋一齊去實錘推翻佢哋全部，要佢打個一致。嗱，你哋三個，一個虐待姐姐，企圖上位，你家人們覺得講得啱嘅打個一致；一個食軟飯，勾結自己外母，你家人們，仲有一個為老不尊，罔顧人倫，呢三個人，你家人們，呢啲真係1+1+1大於3啊！但呢，最可憐嘅仲係嗰個瞓喺醫院嘅姐姐，生死未卜，至親呢，俾人哋計算。呢個梁雅好慘，你加埋我哋俾個心心俾梁雅。我而家好關心梁雅到底喺邊度？你哋講啦，難道佢只係生病咩？你哋都唔敢講佢邊間醫院邊個病號邊個病床號係幾多病房號都唔敢講。你真係要我查唔到咩？我哋係一個大愛直播間，我哋係一個有能量嘅直播間。我而家就去查。阿敏而家去查。冇啊，冇可以去啊，唔可以去噶。我姐姐佢依家唔舒服，要定養噶，要安定啲環境噶。你哋去咗會刺激到佢噶。收皮！阿媽，你有咩好講？阿媽出聲。出乜嘢聲啊？我話俾你聽啊，你啊，特別係你啊，最衰就係你帶頭你點樣外人啊？我哋屋企嘅事啊，關你乜嘢事啊？我話俾你聽啊，未經我同意，你千祈唔好打擾我個女添啊！我個女咧而家已經做緊治療噶啦，我同你講啊你千祈唔好去搞呢啲事啊！好，等一陣，阿敏查到乜嘢？翻過嚟。好，我睇下先。嗱，家人們下，阿敏查到啲嘢啦。近期梁雅冇任何一家正規大醫院長期住院嘅記錄係咩意思啊？你所有家人們，全部你家人們，全部同我票咗人氣票，佢哋想走。打鎖門，豈有此理！你有咩好講？你快啲出聲！你有咩好講啊？我見到有一間私人醫院有幾次嗰個記錄診斷係營養不良，多處軟組織受傷，即係俾人打過，仲有用鎮靜藥物，即係佢好激動，你哋打咗鎮定劑。而家最後一次係上個星期，陳大偉、梁玲，仲有你張秀蘭阿姨，你哋邊個過嚟解釋嘅吓？一個重病需要住院嘅人，點解會喺私人醫院睇病？去私人診所點解唔去醫院？佢身上嘅傷，軟組織嘅肋骨係點斷嘅？你講呢啲鎮靜劑係邊個打俾佢嘅？係邊間醫院？而家梁雅人喺邊度？喺屋企，係咪喺屋企俾你哋禁錮咗？講。定係你哋將佢放喺一個你哋認為安全嘅地方，等佢自生自滅？你快啲講。唔係噶，明明唔係噶。我姐姐佢喺屋企啊，我哋請咗私人醫師噶，係啊，請咗私人醫師噶。停，唔係啊，家人們講咗啦，講咗喺屋企，家人們。咩啫？我屋企嘅私人醫生咪周到啲咯。咁咪就係咯，我個女啊同我女婿已經講咗啦，好心你啊你就唔好再問啦。仲有你直播間嗰啲人打乜嘢字啊？呢啲係我哋屋企嘅家事嚟噶，我同你講，你哋唔好再問啦。如果唔係咧，我就告你哋騷擾噶你家人們，我已經查到啦，家人們吓。做咩啊？邊個電話響？邊個？我睇到呢個梁玲都響喎。梁玲，你邊個搵你啊？冇啊，冇邊個打電話俾我啊？冇？哎呀，呢啲係騷擾電話噶，你就知噶啦。依家啲信息咁透明咁噶。咁夜邊個打俾你？
喂，都你係咪好似嗰啲你哋講嗰啲咩唔係出邊嗰啲男人嗰啲啊？契家佬係咪電話係嘛？喂，今夜邊個打俾你買樓 ？sales 啊，你當我傻？你想呃鬼食豆腐啊？吓，一直響喎，你接啦，咁夜係好關心你嘅，接啦。接啦啊！咁夜應該契家佬唔使講噶咯，約個出去啊，食啲嘢，食個宵夜，然之後啊咁咯。接啦，唔緊要，我哋唔整啊你啊！你家門我哋一齊叫佢接，接就打佢一次，家門點翻住，鎖住佢哋，家門點翻住，鎖住佢哋。啊，接啦，冇事噶，接啦吓，接啦，點解唔接啊？啊？你而家唔接啊？喂，接啦！你唔接我，你知你要我搵唔到你電話號碼係咪？如果你唔接我打佢，你仲死！我同你講，快啲接！我數3聲，你家門打佢接佢打佢1次，1、2、3同我接，快啲！咁我唔接一下咯。喂，咳咩啫？邊個叫你咳啊？咳咩喺度啊？咳咩啊？喂，冇講話，你真係冇亂講啦。係咁噶，係。咁嗰個啲快遞，你幫我放下啲308驛站咯。哎呀，係就係我啲快遞啊！你幫我放308驛站啲計就得咁噶啦。唉，咁個係咁啦，我依家真係好衰住啊！唔該晒你啊，掛咗啦。你掛咗咩啊？吓？打翻過去俾佢，我數3聲，你家唔要打翻過去。咁我睇下咯，我打。都係講啲騷擾電話噶啦。打過去。係咪以為我唔知道號碼？尾號係咪211嘅？我而家打，你唔打好？你唔打我而家打。咁我打咯。但係都講呢啲係騷擾電話㗎，明唔明？喂。哎呀，真係講頭先啲快遞啊，咁個人已經安排好啦，生你呢度等你啊，咩快遞？哎呀，聽到嘛？嘉文聽到嘛？都哎呀，你冇亂講啊！呢個係都講啲快遞啊，頭先都同你講啊。乜快遞？我都話308呢度等你咯，安排好咯，快過嚟啦。你咁講，你幫我放啲咁嘅驛站就得啦。哎呀，就係啲快遞放驛站就得啦，308號計啊。係啦，咁。哎呀，我都唔知你講咩啊？咩308快遞啊？究竟講咩啊？吓，你身邊係咪有人啊？啊？哎呀，冇乜嘢人啊！我依家好忙啊，係咁啦，唔同你講啦。哎呀，真係我哋掛咗電話啦。喂，冇吸，喂，咩308咩快遞咩意思啊？喂，呢個靚仔，阿梁玲話佢今晚同我去308啦，佢唔係同你去啊，你收皮啊你！哎呀，唔係啊！哎呀，你冇聽佢亂噏啦。係啊，佢話同我去308啦，靚仔聽到我講嘢嘛，靚仔。電話啦，靚仔。忙晒先，我等陣我揾你啦。哎呀，你抵晒㗎！哎呀，等下，咁我再揾你啦，就係咁啦，我哋掛咗電話先啦。喂，冇cut電話，阿助理打俾佢，叫佢上嚟。吸咗啦嘛？你真係以為我揾唔到佢啊？尾號電話221噶嘛？啊，嚟家門，我哋要唔要叫佢上嚟？你吸唔緊要，我控制唔到你，我可以叫佢上嚟。我明明而家就叫佢上嚟直播間，啊，佢喺直播間，我話你知，佢喺我直播間呢度公開向我表白，我就話佢約我去308，我睇下一陣佢點講先。阿梁玲，你屎咯你啊，連佢上嚟啊，到咗啦係嘛？好，打俾佢。阿助理。哎呀，明明你真係亂講乜嘢啫，真係。靜佢啦！等陣間我都要整啲回紙啊！喂，阿靚仔，邊個啊？你啱先係咪打電話俾阿梁玲啊？冇錯，我問你邊喂個？你做乜嘢溝我條女啊？啊？
你溝你條女啊？你邊七個啊？你冇講錯，我同你講下，呢度係我嘅直播間，我直播間全部都係我老豆老母企爺企媽嚟嘅。你唔信咪我企爺企媽？你係咪溝我條女？哎呀，我條女就係梁玲，你而家咪將直播間轉翻出去。喂，玲玲，哇，你算對得我住啦！我使咁多錢養住你吓，呢個男人邊個嚟㗎？邊個嚟㗎？聽個聲音好似好熟咁嘅，你快啲講。哎呀，姐夫，你所有家人同我點關注，同我點關注，直播間轉發出去，同我點關注。我話你知，呢位靚仔，啱先你係咪打俾梁玲？係咪就係你？你講。冇錯，就你尾號，你電話尾號係咪211？係咪你？係我。 OK，啱先你係咪講你約好佢約好咗308，等佢過嚟，係咪你？係我啊，點啊？係咁就得啦。我話你知，啱先喺大概8點15分嗰陣，我啱開播冇幾耐，佢連咗上嚟，佢話約我去308嘅。你唔信問下直播間嘅家人。咩話？係約你308？係。然之後咧，我出嚟。呢個男係邊個？梁玲，阿陳生。我問你啊。阿陳生。喂，嗱，你誤會咩？我咩意思啊吓？我根本唔係就話咩，即唔係，我係擔心我姨仔啫。擔心阿陳你咁樣叫擔心我？阿陳生，呢個男嘅你有冇聽過佢把聲？有識唔識佢嘅？好熟。好熟啊？啊？哦，咁麻鳩飯啦，識嘅。啊，呢位靚仔你叫咩？你聽啊吓，靚仔你唔好插亂歌病啊！我同你講啊，大偉，頭先我聽你嘅語氣啊，你好似啊同阿梁玲好似有一路咁喎吓。梁玲啊，你個衰女包，你勾邊個唔好啊？你做咩勾你姐夫啊吓？呀媽，你點樣咁講啫？乜嘢喊我勾姐夫啊？對講啦，阿媽你係咩樣咁㗎？你要知一講我咩？哎呀，你唔就係爭住自己成日攞啲錢咁個保養，你把聲好聽咯。哎呀，你都勾引你女婿啊，你自己都唔要面，你憑乜嘢講我啫？真係，阿媽，你睇下你自己係點樣啊？對嚟講，你咪要講我啦。我老咁又點樣啊？我大把銀紙啊，咁又點樣啊？你家人全部同我點關注？你哋唔好嘈啦，好唔好啊？直播間嚟咁多人，你真係又整個野男人上嚟，嘿呀，我真係冇眼睇喎，真係啊！但講緊邊個啫？我睇先，我真係叫佢講個嘢。喂，阿靚仔喺邊度啊？喂，你仲好意思問我點稱呼吓？你都未溝我條女啊？世界上咁多女人，你唔溝我條女？哎呀，你冇講話啦，你真係你快啲咁個落去啦！哎，頭先都同你咁個喊，你冇講，你一直都喺呢度講，咁激動到乜嘢啊？真係快啲落去啦，冇講啦！哼，係落咩去啊？都係我話你話我搞掂我老母之後啊，嫁俾我噶喎。嗱，做咩上人哋直播間同呢個阿姊妹表白？我有邊度比佢差？唔通我唔夠個靚仔啊？所以講我喊你唔講，我哋私底下落去慢慢講啦。我一直都講啦，我唔中意你戴眼鏡噶，你戴眼鏡都唔好噶，睇你視力又唔好，係咪先？哎呀，你唔好喺度講咁多嘢啦！啊，呢位阿靚仔，你冇激動，你叫點稱呼啊你啊？我點稱呼關你咩事啊？啊？哎呀，聽出嚟啊，陳天明啊！啊？邊個啊？死啊！你家陣做咩啊？喺度做咩？你知唔知道？你知唔知道姨仔？知唔知道佢係我個女人啊？你居然喺度仲同你老豆搶女人啊？啊？咩事啊？你老味啊，你老坑啊吓！我同你搶女人搶你老味啊！啊！喂，冇講錯啊，冇講錯啊！又屙濕鞋啊！同話我同你搶女人，哎又似你啊吓！唔係咩？你家陣你老豆，哇！你真係正衰仔嚟，嗰就話咁熟面口，咁熟口嗰聲。原來你個死衰仔，你話你真係老豆幾十歲啊？知唔知啊？老豆啊，真係該享受下啦。佢係明我個女人嚟噶嘛？唔係呢兩個兩父子關係嚟㗎。你咁冇辦法啦，家人們到咗未？就好似咁樣先將呢個女嘅送入去先。呢個女嘅送入去先。其他人嘅我了解清楚情況。嗱，你繼續講，你兩個點樣？點解搞到咁樣嘅？
嗱，真係唔係咁噶，陳天明，我哋咁個翻落去慢慢講啦。咁呢直播間咁多人，3000幾個人啊，我哋快啲落去啦，冇咁個講啦。陳天明，我哋快啲咁個落去啦，冇同佢呢啲人啊，對啲亂咁個講。對啊，你冇睇啲直播間啲打啲字啊，真係佢哋啲心思好複雜噶，音啲嘢好複雜噶。我哋快啲咁個扯啦。你車喺邊度？你家係咪夠亂噶咯？你家係咪？